你好，咁今日講下油塘，咁而家咧喺油塘站嘅 A2出口，跟住行過嚟旁邊咧就係一個好大嘅海景，可以望到大半個維多利亞港㗎。咁樣咧喺呢個位置咧，慢慢望過去咧，就係油塘嘅工業區啦。咁另外旁邊咧都有座消防局喺度嘅。咁樣咧喺呢個 A1出口一出直行咧，或者上電梯就去到大本營商場。咁呢一座咧就係油塘嘅大本營商場。咁樣咧過到嚟呢個大本營天台空中花園，就可以望到基本上成個油塘嘅景色啦。但係咧，今日可惜個雲層比較厚啦，咁就如果見到直陽嘅機會就會越低啦。咁樣另外咧喺呢度就係一個心形嘅大本營，一個俾人打卡影相嘅位置啦。咁望到後邊都有啲今日放假嘅工人姐姐喺度打卡影維港嘅靚景喺度嘅。呢個位置影出去真係好靚。我相信如果放煙花嘅時候，呢個平台一定多人到數攝。咁樣咧，望到呢個公眾花園咧，咁亦都好多油塘嘅街坊咧，咁樣喺呢度咧，帶小朋友嚟玩啊，欣賞風景啊，休息咁樣嘅。以前嗰間 Eon Star 冇咗之後咧，就搬咗落大本營呢度啦。有個工程有好多嘅月餅，仲有啲冰皮月餅。錯用。呢度咧有一隻韓國不到演出嘅人參雞湯麵，中意食嘅都可以試下。仲有好多人記得呢個白事嘅山海樓。咁樣咧喺一路呢層咧有條天橋行過去，再行翻過去元朗廣場㗎。咁樣咧啱啱經過嗰條天橋之後轉右咧，一直行過去就嚟到呢個天橋，可以行到個村。呢度望翻過去咧就係油塘嘅大本營啦，同埋嗰個油塘社區會堂，仲有油塘嗰個大本營巴士總站。呢個油塘嘅巴士總站對面咧，咁就有一個家興呢個超市。咁樣佢咧個服務係比其他嘅超市咧平多。沿住欣園街呢邊行落嚟，嚟到呢個位置咧，跟住再轉右咧，咁就可以行到落去油塘嘅三家村啦。咁樣沿住行落嚟之後咧，慢慢就會行到落嚟鯉魚三家村呢個市政大廈啦。再行前少少咧，就會嚟到呢個鯉魚門牌坊。咁啊，鯉魚門牌坊行出去咧，就係嗰個三家村嘅避風塘。咁如果要落嚟牌坊咧，喺觀塘裕民坊海匯都有小巴落嘅。鯉魚門嘅一個地圖啦。咁呢度就係鯉魚門嘅避風塘啦。咁慢慢移過嚟呢一邊行去嘅話咧，就係鯉魚門嘅海鮮街，跟住同埋如果行入去鯉魚門個天后廟咧，都係喺呢個位置入嘅。喺呢個鯉魚門
三街村體育館出邊呢，咁就有一個里約名媛呢個雕像喺度。咁樣喺呢度行入去呢，就係里約名媛嘅海鮮街啦。咁樣呢，呢度呢有個壁畫呢都幾靚嘅，主要就係里約名媛嘅牌坊啦。慢慢呢，沿住海鮮街行入嚟，行到嚟呢個位置呢，咁就有一個位置，一個小石灘咁樣啦，就可以望到出邊一整個維港嘅景色嘅。咁啊，今日亦都望到少少嘅晚霞咯。咁樣呢，呢度仲有一個里約名媛嘅創意館咯。咁樣呢，慢慢大概10零分鐘行到入嚟呢個觀景台嘅位置呢，就係一個好大嘅觀景台，可以望到一整個維港嘅景色。咁亦都有啲居民喺度釣魚啊咁樣咯。咁呢，呢度望出去呢，仲有一個里約名嘅燈塔啦。咁望過去呢，就係西灣河咯，對面海嘅西灣河。咁樣呢，都望到咧，燈塔旁邊嗰啲位置咧，都有啲小朋友啊，咁樣喺度執一啲可能蜆啊嗰啲咁樣嘅。咁樣咧，行落嚟行去燈塔嘅時候咧，條路就要小心啲啦，因為佢呢啲係粗沙粒啦，仲帶住好多貝殼啊，甚至可能有少少一啲玻璃啊嗰啲咁樣嘅喺度嘅。咁樣咧，沿呢個小石灘咁樣慢慢行嘅話咧，咁就可以慢慢望到咧呢個燈塔㗎啦。咁但係咧，呢個位置咧始終都係有少少嘅危險性嘅，所以如果要行過嚟嘅時候咧，就要量力而為啦。望到呢個一個直照啦，咁樣一條線咁樣嘅，好靚。如果可以帶埋女朋友或者老婆嚟睇日落就好啦。咁樣咧，可以望到嗰啲石縫裏邊咧，都有好多一啲貝殼啊嗰啲喺度。咁樣除咗好多過嚟影相啊玩之外咧，甚至有人喺度做緊直播啦。咁另外亦都有人落咗水游水嘅。咁但係其實喺呢個位置游水都有啲危險嘅。咁望到咧，對面一個咧粉紅色呢座嘅位置咧，係啦。咁呢個咧就係香港嘅海防博物館啦，喺對面喺香港島嗰邊嘅。咁樣上到嚟呢一個位置望過去咧，就係維多利亞港東面嘅出入口里約名媛。咁如果咧離開呢個維多利亞港往東出咧，就可以去到惠州啊、潮汕啊，甚至去到台灣嘅。咁都係由東面出口出就會比較近嘅。咁樣咧喺另外一個角度咧，影翻過去石灘嗰度。另外咧可以望到呢個位置咧，有好多釣友喺呢度釣魚嘅。另外咧喺呢度可以望下咧，喺里約名媛海鮮街呢度咧嘅一啲高嘅水屋啦。呢度咧亦都有一個帆船嘅模型喺度。
咁樣咧可以見到咧有一艘貨輪咧就由鯉魚門呢邊咧咁就進入維多利亞港啦。咁我相信就應該就係會去葵涌嘅呢個貨櫃碼頭嘅。咁我哋一路慢慢沿海之間行到入嚟，最尾呢度咧就會可以嚟到呢個天后宮啦。咁樣呢個天后宮咧，同香港著名嘅海盜張保仔咧係有關係嘅。咁呢間天后宮咧建廟咧就係由張保仔兩位師傅去興建嘅。咁裏邊亦都曾經有一啲天后顯靈嘅事蹟啦。你哋嚟到亦都可以入去參觀嘅。咁樣咧，由天后宮出邊呢個位置望翻出去咧，個風景亦都好靚嘅。咁樣喺呢個天后宮後邊咧，亦都有一個石刻嘅。咁喺天后宮門口咧，亦都會有一啲石刻啦，係。咁同埋有兩尊炮台嘅，咁呢兩尊炮台咧，相信咧就係守護住呢個鯉魚門入口嘅一個防線嚟㗎啦。好啦，咁今日咧油塘鯉魚門嘅之旅咧，咁啊到呢度啦，咁啊下次見啦。咁有興趣嘅可以追蹤訂閱我嘅頻道啦。多謝晒，拜拜。